條女人味裙呢，其實佢係 free size，後面係橡筋腰嚟㗎，所以係超級方便地好着。咁佢前面嗰塊 wrapping 嘅 design 啦，咁其實佢係可以自己控制到佢成個粗幼度。佢側面係有3粒紐扣俾你去調整嘅。咁我哋特登扣鬆啲，咁佢就會斜多少少，可以收多啲小腹啦。後面亦都有開叉。我覺得呢一條裙十分地靚。佢有女人味得嚟，唔係嗰啲好無聊嗰隻款，有少少 fashion feel，但係又唔會話太難 carry 嘅。襯西裝褸都會好靚。搭上去都好 OK，後面有個開叉，布料上面唔會話太容易炒嘅一個西裙料啦，顏色都靚，唔會話透嘅。望過嚟。